講食糖水，台灣人聽唔明，要講甜湯。今日我哋嚟試下土城芋頭之家，專門賣芋頭糖水嘅鋪頭。每到冬天就會推出好多芋頭系列嘅糖水。我哋今日試下芋頭紫米粥。夏天嚟食冰嘅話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配料可以揀。綠色呢啲嘅叫做芒果青，將未熟嘅芒果浸落糖水之後雪凍佢。仲有布甸，呢度嘅芋頭好特別，叫做蜜芋頭，用糖水煮過，特別腍特別粉嘅芋頭。芋頭紫米粥好大碗，熱辣辣好足料，裏面有好多嚿芋頭，堆滿咗紫米同埋芋頭，仲有龍眼肉添。紫米唔係好甜，配埋芋頭食，甜度就啱啱好啦。一大碗糖水夠我食一餐啦。龍眼肉清甜，用料實在，真係好好味。呢嚿芋頭絕對對得住土城芋頭之家嘅名號。台灣人果然好重視服務態度，連唔記得笑都要請見諒，仲貼咗張咁可愛嘅海報添。唔止喺餐廳，返到屋企服務一樣咁好。大廈嘅保安叔叔就係咁可愛啦，去廁所都動個牌。